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零啱冇間嘅 channel。Hello，你好啊！我係迷之音藍寶石王子。仲係迷之音咩？因為我冇打算tune 你把聲，所以呢個係藍寶石王子嘅聲嚟，唔好意思。係啊，我係藍寶石王子啊！Hello，大家好。雖然好似 Spotify 都聽到我把聲啦，咁但係咧呢一個係零啱冇間嘅 channel 啦，所以咧零啱老師咧就係 Kijo 老師咧就唔會用翻紅寶石公主。哎呀，自爆咗紅寶石公主係我啦而家。係啊，冇錯啦。咁今日咧我哋錄呢一條片咧，主要係咧想訪問下零啱老師啦。咁因為最近咧都比較少見到你出片喎，咁想了解下你最近忙緊乜嘢啊？雖然喺 Spotify 小 K 聊天室嗰邊都有講到少少，但係咧大家想望住你個樣，聽你講多次咯。忙緊，我忙緊咩？忙緊跳舞咯。你最近跳咩舞啊？之前咧，即係如果之前有睇你 YouTube 嘅朋友咧，就見到你係有跳呢一個夏威夷舞啦，亦都有開班啦。咁最近咧就好似冇再見到有夏威夷舞嘅出現啦。請問零啱老師係點解嘅？其實我都唔想㗎，係即係當宇宙要你做一啲嘢，想逼你做一啲嘢嘅時候，佢哋就會用盡千方百計去令我就範。係啦，at least 我係咁樣同佢哋合作，或者佢哋係咁樣令我就範啦嚇。咁就係佢 cut 曬我啲夏威夷舞嘅班，咁跟住逼咗我去教肚皮舞。咁但係唔係真係教肚皮舞嘅，即係都係一啲肚皮舞嘅基本嘅 isolate， 即係technique 啦咁樣樣。咁咧就令到我想再跳翻埃及舞嘅。咁點解我要講係埃及舞，唔係講肚皮舞咧？Long story short 啦，因為其實而家普遍大家見到嘅肚皮舞，即係着 bra and skirt，好 sexy 嗰啲咧。只係一部分嘅中東舞蹈嚟嘅啫，一小部分嚟嘅啫。但係點解佢會咁流行？大家一講肚皮舞就會諗起嗰啲好小部、好 skimpy 嘅咧。多謝荷里活電影啦，好多年前咁佢哋係成日將呢一個元素擺咗喺電影入邊啦。咁所以咧比較多人認識關於中東嘅舞蹈咧都係咁嘅樣嘅。咁但係其實咧中東嘅舞蹈仲有好多其他嘅部分啦。咁我自己選擇咗去。再一次去跳啦，因為遇上咗好老師。我之前我諗舊年拍片有講過，遇上咗一個好好嘅老師嘅，嚟自埃及嘅。咁就當時係跳 Saidi 啦，咁係高山嘅一個拎住木棍去跳嘅民族舞嚟嘅。咁所以咧，而家我都係繼續係呢個老師嚟香港嘅時候，我就跟翻佢跳呢個埃及嘅民族舞啦。我哋會俗稱係 folklore 嘅 FOLKLORE。咁回顧翻咧上年年尾咧，藍寶石王子我咧都有跟Kijo 老師咧去觀賞過呢一個埃及文化音樂節啊，舞蹈節嘅喺香港搞㗎啦。咁所以嚟緊咧，零啱老師好似都有表演喎，可唔可以講多少少嚟聽下？咁因為咧其實呢一位埃及嚟嘅老師Mr. Osama 咧，佢就係香港嘅一個Dance Nefertiti 呢一個dance school 嘅我唔知點樣形容啊，但係總之我哋跳嘅舞係主辦人嘅老師，亦都係creative director 咁樣啦。咁而呢一個主辦機構 Dance for Life 咧，咁就係會每年11月啦，佢都會搞一個咁樣嘅埃及嘅舞蹈節咁樣嘅。係，如果我講錯咗，唔好意思啊。咁佢其實唔係淨係得舞蹈嘅，但係舞蹈為主啦。咁咧佢會邀請喺埃及飛過嚟嘅national troupe 嘅，咁係非常之 professional 同原汁原味啦嘅舞團啦，仲會帶埋 live musician 過嚟嘅，即係我哋俗稱 live band 啦。係啦，咁而今年會比較特別嘅，因為咧今年咧呢一個 festival 嘅表演會喺故宮博物館進行嘅。點解咧？因為咧
埃及民應該會知嘅，因為咧有一堆嘅埃及展品咧會喺嗰度展出啦。咁如果時間係啱嘅話咧，咁我哋嘅演出係啦，小妹都有份演出嘅，作為一個學生都有份演出。咁咧我哋就係都係 part of 呢一個埃及展品嘅成個 promotional program 咯，我哋嘅表演。咁所以而家就密鑼緊鼓喺度學緊舞同埋練習緊啦，因為真係需要好多時間去練習啊，因為咧我之前關於跳埃及舞嘅片可能都已經提過咧。Hong Kong girls are so strong。我哋咧習慣跳舞咧，好 strong 嘅，好唔 flowy 嘅。好多時咧跳舞會好習慣係跳到一忽忽。咩叫一忽忽咧？就係即係手臂還手臂，心口還心口，pat pat 還 pat pat。但係其實咧，呢一位嚟自埃及嘅老師咧，其實佢哋講埃及人跳舞係唔會咁多 isolation 嘅，係同出邊好流行嘅土皮舞風格咧係好唔同嘅，反而唔係咁多好強勁嘅節拍、強勁嘅 technique 啦，係反而係好多好慵懶嘅感覺啦，係即係譬如我哋淨係練呢一個咁樣嘅 body movement，我哋都要慢慢去練係啦。並唔係我以前即係跳開或者教開 jazz funk 同 hip hop 嘅時候嗰啲，又唔係呢一啲喎，但係就係要好 subtle，但係又要好 flowy 嗰個感覺，咁所以就各位同學我哋就一齊喺度努力緊咯。好啊，我哋非常之期待Kijo 老師嚟緊嘅表演啦，因為喺11月又配合埋埃及展咧，我覺得成件事係埃及嘅眾神係大家都好想呢一件事做得好好啊！即係佢將埃及嘅能量帶嚟香港，點解我好想喊？佢哋令到我好想喊，就係講緊去俾香港嘅大家去感受到埃及嘅一啲好傳統嘅文化之餘，亦都感受到嗰個埃及嘅眾神嘅想俾大家嗰個能量同愛咯。咁透過呢一個舞蹈啦，其實由上年開始我哋都出咗好多唔同埃及嘅 workshop 或者係課程啦。咁而今年最大嘅能量傳輸咧，就一定係 Kijo 老師去舉行嘅呢一個埃及舞嘅表演。咁但係喺中間好多唔同嘅工作入邊咧，咁另一老師咧都有唔同嘅產品出現咗啦。咁不如介紹下你出現咗啲乜嘢嘅，即係產出咗啲咩產品俾大家望下咧？其實係關於埃及嘅嘢咧。噔啦，咁樣好似係啦，有大 Ankh 同埋細 Ankh。不如講下 Ankh 呢一樣嘢，即係可能即係雖然你 Google 或者係你AI 問啦 ChatGPT 問都會有相對應嘅答案啦，但係都想了解下啊，其實呢一個用礦香石製作嘅呢一個 Ankh 咧，同埃及即係可能你去埃及旅行又好，或者係過去大家睇展嘅時候見到嘅埃及嘅 Ankh 咧，會有咩唔同，或者係 Ankh 其實有啲咩咁重要咧？以你嘅理解，我嘅理解，有咩唔同啊？因為我整㗎咯，你喺埃及買嗰啲唔係我整㗎嘛。多謝晒，唔該。咁而我整嘅 Ankh 咧，除咗會加翻 Ankh 嘅能量，其實都會按住我整嘅時候，邀請咗邊位神明出現咧，即係埃及神啦，咁就會加翻嗰位神明嘅能量落去嘅。譬如我手上面粉紅色呢一個咧，係啦，我就加咗黑陀嘅能量落去啦。咁黑陀係關於舞蹈啦、美麗、香水、享受等等嘅，係啦。咁而呢一個黃色咧，係啦，呢個黃色細啲嘅 mini Ankh 咧，佢係加咗 Bast 同埋西米嘅能量落去嘅。咁所以每一款都唔同嘅，即使係同一個顏色咧，都未必係同一個神明嘅，係好視乎我做嘅時候係邀請咗邊位咯。咁我最尾要答啊？咁Ankh 嗰個其實嗰個 symbol 咧係代表咩咧？即係雖然可能坊間都有好多答案啦，咁但係都想喺呢條片度介紹多少少咧。其實佢近排聽得最多嘅中文翻譯係叫安卡嘅，但係呢個翻譯我唔係幾喜歡，因為係嗰個 Ankh 呢個音直譯，我比較喜歡咧，即係好
好多年前，可能30-40年前咧，當時嘅中文翻譯咧係叫做生命之時或者生命之鑰，鑰係鑰匙嗰個鑰。咁因為咧 Ankh 咧係 key of life， 係啦 key 即係鎖匙啦，咁所以會咁樣譯。無論係生命之鑰、生命之時定係 key of life，你都會估到啦。key 係開啓一啲嘢嘛。life 佢講嘅係生命，所以咧會有時你見啲壁畫咧，你會見到啲神明揸住佢啦，其實亦都代表住係可以給予生命啦。無論係給予生命俾大地啦、植物啦、人類都好。咁而亦都有啲壁畫，你會見到咧個神咧咁樣樣塞落人哋個口度啊，咁樣樣啦。咁其實就係將呢個生命咧係俾呢一個人咯，係啦，塞落口。咁而亦都你會可能會見到 Thoth 有啲壁畫咧係一個水瓶咁啦，個水瓶喺度咁樣倒緊水啦 Thoth， 咁咧你就會見到好多個 Ankh 喺度咁樣樣，咁就係講緊佢倒出嚟嘅水咧係給予生命咯。咁因為生命呢一樣嘢有咩咁重要？咁因為冇生命嘅話就係死人咯。咁但係喺古埃及嘅文化同其他嘅文化有樣好相似嘅地方，就係大家會相信靈魂係即係正常。如果個靈魂唔係俾人特登消滅咗或者炸爆咗嘅話咧，其實你嘅靈魂咧係唔會滅亡嘅。你個肉身會冇咗啦，你死嘅時候，但係咧你嘅 soul 你嘅靈魂係會一路係繼續活下去嘅，所以佢哋有一句説話叫做 Ankhbar 咧，就係 The soul lives on 咁樣解。咁我哋譬如 Isis， 即係我之前搞過Isis 嘅通靈工作坊啦，咁入邊亦都會做呢個 Ankh 嘅練習啦。咁因為 Ankh 嘅 initiation 或者 meditation 咧，都係 Isis 學院同埋 Osiris 學院係必修嘅一個功課嚟嘅，去點亮翻我哋每一個人心靈之間嘅嗰一個 Ankh。冇錯，咁如果咧冇時間嚟實體課嘅朋友咧，亦都可以留意翻咧。其實靈丫老師咧已經將呢一個 online 嘅課程咧，即係呢個關於點亮你嘅 Ankh 嘅呢一個課程擺咗上網㗎啦。咁就隨時都可以 click 翻條 link 去購買翻。咁亦都係一個非常之優惠嘅價錢啦。如果你係有興趣啦，即係對埃及嘅嘢有興趣啦，對 Ankh 有興趣啦，咁你都可以做翻呢個 meditation 去邀請翻2位神明去幫你去點亮翻你嘅 Ankh 啦。點亮翻你嗰個生命之時嘅好處係咩咧？就係幫你去喚醒翻你內在嘅力量啦，充電啦，穩定翻你本來自己嗰個能量啦。即係始終周圍嘅環境比較混亂啦，有好多唔同嘅事情發生咗，亦都有好多唔同嘅人，有好多唔同嘅意見，有機會你會好容易動搖啦，亦都受唔同嘅能量干擾啦。咁所以就係點亮翻你嘅 Ankh 就會比較穩定啲啦。咁你見到靈丫老師而家手上面揸住呢個咧係咩嚟嘅咧？咁啊介紹下咧。咁埃及迷咧可能都會認得佢個樣啦，就係一隻貓咁嘅東西。咁佢都係礦香石嚟嘅。咁就都會加咗神明嘅能量啦。咁呢一個本身咧，呢個貓嘅 statue 咧喺一啲掘出嚟嘅 artifacts 入邊咧，佢係一個bast 嘅代表啦。咁當然我整呢一個礦香石嘅時候都會加咗 bast 嘅能量，但係某陣時有啲人需要嘅話咧，係會有其他神明嘅能量都加埋入去嘅，係啦，埃及嘅神明。咁譬如可能會有 Isis 啦、Sekhmet 啊咁樣咯。咁而最重要，我哋仲有最有份量嘅一個產品咧，亦都係由 Kijo 老師去主理嘅一個埃及嘅油啦。咁有好多款嘅，咁亦都有出個 post 啊。咁而家手頭上呢一支可唔可以介紹下係咩嚟嘅咧？呢支金色嘅就係叫做伊西斯的愛，係啦 ，thank you Isis， 係啦，伊西斯的愛，咁攞嚟做咩嘅咧？咁大家對於伊西斯嘅印象可能就係好充滿住慈悲啊，好充滿住愛啊，好媽媽咁樣嘅一個能量啦。咁佢亦都好出名，有對好大嘅翼啦，係咪？咁可以包住我哋做咩咧？譬如我哋需要被療愈嘅時候啦，覺得孤獨需要被愛啦，
咁有時覺得孤獨或者覺得需要被愛，未必係你最近發生咗啲咩事嘅。有陣時可能你會 unlock 咗某啲時間點，你 unlock 咗某啲前世嘅情緒翻咗嚟咧。咁我都好 recommend 用呢支 healing 油，係啦，其實呢支伊西斯的愛咧係一個 healing 做療愈嘅油嚟嘅。咁我自己咧就中意夜晚瞓覺嘅時候用，咁就喺睡夢入邊幫我做埋療愈同埋清理咁樣咯。咁當然除咗 Isis 呢一支油之外，咁有其他神明嘅油咧都會陸續推出啦，或者係已經推出咗啦。咁如果你對任何嘅埃及神明有興趣咧，你都可以向我哋查詢下，會想上堂啊，定係整一支油啊，定係要個 Ankh 啊，定係要 Bast 嗰隻貓嘅呢一個像咧，係啦。咁雖然大家呢一個 material 整出嚟係礦香石啦，咁但係其實佢哋儲存能量嘅力量咧，即係儲存能量嗰個豐富同埋嗰個重量咧，係比我哋想象中以為淨係得水晶可以或者係 metal 可以，但係其實礦香石都係非常之容易儲存能量嘅一個 material， 咁亦都係非常之好用嚟連結翻神明嘅力量嘅。咁我自己用法咧就係會將神明嘅力量喺上堂嘅時候 charge 落去啦，你可以 charge 咗落去之後咧，你隨時喺屋企有一啲無論係舒服唔舒服嘅情況啦，開心唔開心嘅情況，你都攞住個 Ankh 去做 meditation 咧，就會係非常之能夠令到你嘅能量，即係有少少似叉完電，我個精神翻嚟嘅感覺咯。咁所以你就係唔好覺得係礦香石就一定要用嚟點香精或者係用嚟點精油落去就令到佢礦香，而係其實係可以係一個聖物。去同你一齊陪你一齊幫你去連結翻神明嘅力量啦，而嗰個 Ankh 亦都可以同你嘅嗰個生命之矢，你內在嘅生命之矢連結 merge 埋一齊，咁所以就係非常之實用嘅一個產品嚟嘅。係啊，因為其實整礦香石咧係礦香石粉再加水啦。咁我會喺佢仲仍然喺粉同水嘅時候，我就會加能量落去㗎啦，已經。咁唔係話等佢整好晒先加嘅，所以個能量就會係鎖咗喺入邊啦。咁而另外一樣嘢就係其實水晶係礦物係咪？咁而礦香石嘅粉，如果我冇記錯，應該係 gypsum 嗰一個類別嘅 material 嚟嘅，咁所以都係大地都可以算係礦物類嘅粉末嚟嘅，其實。咁所以都唔需要擔心。係。OK。咁關於嚟緊11月嘅表演同埋埃及展，咁就大家可以期待一下啦，留意翻最新嘅動向。咁 Kijo 老師都會再提大家買飛啊嗰啲啦。咁然後就一齊 enjoy 埃及嘅課程啦，因為我哋都有埃及啟蒙儀式啦 Kijo 老師都有舉辦咗4場啦，暫時。咁如果你覺得都有一個感應啦，有個召喚啦，你就嚟報名上堂啦。仲有冇嘢想補充？有啊，因為點解咁呼籲大家嚟11月嗰個 show 咧？因為其實舊年我哋有去睇啦，咁其實某一啲嘅表演已經令到我哋兩個都係見到係開咗 portal， 開咗 Osiris 嘅能量嘅 portal。咁所以你就知，即係唔理嗰啲表演者係唔係本身有搞開身心靈嘅嘢啦，但係因為佢哋做緊嘅嘢係傳統嘅舞蹈嘅嘢嚟嘅，咁而嗰一款特別嘅舞蹈係你可以話佢有少少似蘇菲，即係 Sufi dance， 即係嗰個圓台裙喺度一路跳一路跳一路轉圈嗰個，其實佢哋係源自於同一個 origin 嘅，咁所以係會開到 portal 都唔出奇。咁而我自己咧4月嘅時候，我唔係去咗上跳舞堂嘅，咁就係呢一位埃及老師係帶埋佢嘅埃及 live band 嚟啦。咁而我係 unlock 咗好多我之前喺黑陀學院做大祭司時候嘅記憶，因為嗰隊 live band 入邊有至少有2個樂手以前同我係同僚嚟嘅。即係佢一唱歌嘅時候嗰一刻，我已經
就已經翻晒嚟啊啲 memory。咁更何況咧，通常呢啲咁盛大嘅嘅 workshop 我哋叫做跳舞嘅 workshop 咧，應該係有幾廿人嚟報名，但係唔係咯，係加埋我都係得7個人。咁我就有問，我唔記得咗問邊個神明啦，可以發生咩事？點解會咁樣啦？因為通常係應該係30-50人報噶嘛，跟住呢7個人就係其中一個時間線嘅 Seven Hustlers 咯。OK。咁所以我哋7個人聚埋一齊去做呢一個 show，加埋嗰堆樂手，亦都係我以前嘅同僚嚟嘅。咁所以我會 expect 個11月嗰個 show 嗰個擘開到嗰個能量係會好大咯。係啊，所以就大家拭目以待啦，亦都留意住埃及展同呢個同埋嗰個表演係埃及展嘅開幕。講係咁講啦，希望到時都真係做得到啦。好啊，咁我哋就留意下11月嘅日子啦。咁呢條片我哋嘅內容就嚟到呢度噶咯喎。好啊。好啦，咁我哋 say goodbye，多謝晒大家，拜拜。拜拜。